呢隻好啊，定呢隻好啊？一般煲湯就呢啲煲得爛嘅，呢啲就仔揀好靚仔嘅，係啊，你話事啊？好似你咁靚仔。同你一樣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中秋節咧都就快到啦，咁亦即係乾燥嘅天氣咧都即將來臨，所以今集咧我就去煲一款能夠清心潤肺、補氣益腎嘅太子參雪梨湯，等大家滋潤一下嘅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湯水真係意想不到咁甜潤、好飲有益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可以品嚐到咁滋潤嘅秋天湯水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煲呢一款咁甜潤嘅湯呢，第一時間呢，我哋真係要買咗豬展先，因為你買唔到一件靚嘅豬展呢，你就好難做到個咁好嘅效果㗎。咁同埋點解要第一時間買呢？因為你越早去買，你就會越多選擇俾你去揀。就好似我今次咁，原本諗住買40蚊豬展嘅，但係揀下見到嚿60蚊更加靚仔，咁梗係買60蚊嗰件啦。姐姐仲平咗3蚊俾我添啊！真係多謝姐姐。要40蚊豬展。好啊，你煲呢個得啦。好啊。邊嚿咧？呢嚿啊，呢嚿。係。呢個大嚿啲，呢個吉展咧都幾香幾滑嘅。哦。呢個就得。呢個幾多？呢個63蚊，60蚊就冇晒。啊，60要買。咁你幫佢斬開幾個？唔使斬啦，唔使斬，唔該。好，唔該。買完件咁靚嘅豬展之後呢，跟手我哋就要買埋一啲秋天必備嘅養顏潤肺嘅乾百合。咁乾百合點樣分佢靚唔靚呢？我哋一齊聽下哥哥點樣講啦。想要4輪百合。 4輪百合係30蚊嗰度。好啊。呢隻好啊，定呢隻好啊？一般煲湯就呢啲煲得爛嘅，呢啲就咁你想要邊隻啊？食又得。呢隻啦，呢隻好睇啲。煲又得，食又得，穩陣啲啊！即係如果你煲糖水啊，通常會呢啲。有嘢睇。呢啲會煲到爛㗎。係。呢隻應該平啲啊，咁嘅。嗰啲平一半咯。哇，差半嘅，16蚊4兩，即係30蚊。好，唔該。好啦，真係唔該晒哥哥嘅解說。咁啊，大家記得買百合嘅時候呢，就要識得分靚百合就大塊啲，貴啲大概30蚊到4兩啦。咁如果係買平價嗰啲呢，就會煲到溶於水，嗰啲呢就16蚊4兩嘅。咁大家下次買呢，就要識買啦。咁跟手我哋就要買埋今集嘅主角，就係鴨嘴梨啦。靚女唔該，揀4隻梨。揀啲咩啊？食5蚊4隻啊嘛，鴨嘴梨。冇得揀就唔使揀，好靚仔嘅。係啊，你話事啊？好似你咁靚仔。同你一樣好啲。似我啊死啊！你死咁靚仔。你咁靚女，好啱數，唔該。幫靚女買埋15蚊就已經有4個嘅新鮮鴨嘴梨呢，就已經可以開得工噶啦。咁啊順帶一提啦，近排啲街市啲靚女呢，可能心情好啊，真係個個都口甜舌滑噶喎，睇嚟真係要幫襯多啲先得啦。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剛才買嘅15蚊4隻鴨嘴梨就有呢一度啦。咁我哋用嘅時候，今集我哋只需要用3隻，個力量已經夠啊。咁我哋點樣去揀呢？我自己會揀翻一隻細隻啲嘅，即係冇咁老身啦。咁啊咬落去咧都會甜啲。咁另外如果你捏落去有啲冇咁靚咧，可能會有啲腍腍地嘅，咁啊揀翻出嚟。咁至於你話水晶梨可唔可以用咧？咁當然可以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就會用鴨嘴梨會好啲，因為佢個效果啦同埋個價錢咧都會比較抵玩啲嘅。咁你有水晶梨當然可以用啦。嗱，第一時間咧咩都唔好諗啊，要浸咗佢先。因為我哋呢啲鴨嘴梨咧都要連皮咁去煲啊，所以咧我哋要浸耐啲，浸佢4個字到半個鐘頭先，咁啊以防止佢有農藥喺度啦。咁呢一個雪梨啊非常之好啦，咁其實佢最啱就係要嚟秋天用，因為佢有清心潤肺啦、止咳化痰，仲有排毒防癌嘅功能嘅，所以秋天一定要有佢啊。咁淨係得3隻雪梨咧就唔夠潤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會準備咗3隻要嚟潤肺止咳嘅嘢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海玉竹。
咁我哋咧一早咧就浸定咗佢先噶啦。咁浸嘅時間咧就冇話幾長嘅，呢一度咧我大概浸咗半個鐘頭到。係啊，視乎翻你呢一啲海肉粥嘅粗幼啊，嗱啲幼啲嘅咪軟啲咯，呢啲粗啲嘅就要浸耐啲。咁呢個海肉粥有咩用咧？例如潤肺啦、補氣啦、養陰。咁其實佢額外咧就有樣嘢就叫做益腎精啊。咁最好咧就係個腎又補到啦，咁同埋咧啲頭髮咧都會靚啲咁樣樣咯。嗱，咁啊記得浸耐些少佢先。咁呢一碗又係咩嚟咧？呢一碗咧就係麥冬啦，個好處又係潤肺啦、止咳啦，同埋能夠增強免疫力。咁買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有分大粒同埋細粒嘅。嗱，呢一啲咧就大概有一隻手指頭多一半到，細粒嗰啲咧就會爭1/3到啦。買嘅時候大粒嗰啲會貴些少啊，功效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嗱，用嘅時候都係要浸佢一陣喎。咁浸嘅時間咧就唔使話浸得太長嘅，大概咧我諗2個字到3個字左右啦，又係去到一個軟身嘅狀態咧，就已經用得噶啦。咁最後就仲有呢一碗啦，呢一碗就美女們就會比較熟悉一啲啦。咁呢啲咧就係乾嘅百合啦。咁好處係咩咧？潤肺、養陰、清火、止咳。咁最緊要點解會女士會特別熟咧？因為佢有呢個好似有啲叫百合素嘅嘢咧，就可以增強到一個代謝啊，令到你啲皮膚咧新陳代謝加強咗咧，就從而可以令到你皮膚更加靚，就有呢個養顏嘅功效咁啦。咁啊買嘅時候咧，嗱應該片頭有講噶啦，有分2隻貨啊嘛，一隻咧就平，一隻就貴，分別喺邊度咧？就係大塊啲、薄啲同厚啲呢啲分別啦。咁如果你想食得翻嘅，咁梗係要啲厚啲、大啲啦，價錢真係爭1倍。同埋另一樣嘢咧，喺呢個秋天咧，大家想好瞓啲咧，多啲食呢個百合都無妨，因為佢有呢個安神嘅功效啦。用嘅時候沖一沖佢啦，咁啊浸佢咧唔好話咁耐喎，因為浸得太耐咧，百合好衰嘅喎，浸得太耐佢會變咗溶嘅。咁我哋大概浸佢10分鐘左右。咁啊途中見到佢有呢啲一粒粒嘅嘢咧，你就揾把刀仔可以嘅話就刮一刮佢。記得唔好話浸得太耐就掂晒噶啦。潤肺止咳又養顏嘅3寶浸好晒之後咧，就輪到今集嘅主角出場，佢就係傳說中嘅太子都食唔壞嘅太子參啊！咁點解太子參會叫做食極都唔壞咧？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嘅屬性問題，因為佢嘅性味咧就係甘平，好處係咩咧？補益氣、健脾同埋生津潤肺嘅。咁啊最啱咧就係我哋個人體弱啦，但係又虛不受補嘅時候咧，就會用到呢啲太子都食唔壞嘅太子參啊！佢嘅用處非常之咁全面，個人體虛弱咧就食佢啦，又唔會話虛不受補咁啦。咁用嘅時候我哋要點樣用咧？其實最主要咧就要先浸咗佢，因為咧佢好多時候咧都會有一啲硫磺分過啊咁樣樣，同埋咧佢會帶一啲酸味啊，最主要係，所以咧我哋一次過咧就要浸咗佢先，浸嘅時間20分鐘至到30分鐘左右啦，去咗啲硫磺嘅味道啊、酸味啊咁樣樣。想加強甜味又唔想有酸味，咁我哋就會加呢2款嘢。咁今次比較特別啲喎，嗱呢一啲係椰棗，2款嘅椰棗。嗱呢一款咧就係沙地阿拉伯出產嘅，咁啊又係有啲潤喉啊、止咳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嗱呢一款椰棗咧就係平時我用開，就唔記得咗個來歷喺邊度。咁我哋加2-3粒落去啦，因為呢啲舊貨嚟嘅，咁啊清埋佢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咩嚟咧？佢就有一啲嘅潤腸嘅功效啦，同埋咧就唔會有酸味出，因為佢就係一啲用第二啲製法做出嚟嘅一啲無花果乾啦，係啊，咁佢就唔係糖參，個價錢咧亦都會平啲嘅。OK， 嗱咁我哋呢2樣嘢沖一沖水，又準備好啦。浸好晒呢6款嘢，跟手就係時候練下把刀嘅時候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呢啲豬展咧，我比較呢度60蚊啊，呢度都好大件，咁啊夠晒甜啦。咁我哋咧嗱，如果你想佢冇咁肥嘅話，記得飛一飛啲肥膏啦，同埋咧其實你可以用瘦肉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你想佢好食啲嘅話咧，我就會用豬展。係啊，豬展咧出嚟嘅湯水咧就有些少嘅肥嘅香味啦，同埋咧嗰個益處咧會多啲。係啊，咁另一樣嘢咧嗱，如果我哋煲啲湯咧比較係短火啲咧，就唔使話切得太大件。嗱，一般攞啲 size 我哋都會一手手咁樣去切，咁啊切得細嚿啲，出味嘅時間咧又會快啲咁樣樣。
豬展都切埋，咁我哋就切埋啲梨啦。咁啲梨咧記得就洗一洗個面啦，同埋咧就俾定一煲水，一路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一邊咧就放埋落去。最緊要就係去咗佢粒核，同埋洗乾淨啲皮咁樣嘅啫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切得厚啲、大件啲咧，咁一陣食起嚟咧都會容易啲攞出嚟食啦。萬事俱備，又想穩穩陣陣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咧輕輕咁去出一出水，咁啊真係出佢真係幾秒鐘好咯。所以咧我就會落咗一個西啦，一次過放晒呢啲嘢落去先。咁啊有麥冬啊、海玉竹啊呢啲嘢咧，都係啲泥性嘅嘢啦。咁我哋出一出水咧，一嚟乾淨啲，二嚟咧會好飲啲咯，唔會有啲瀝瀝地嘅味。嗱，真係幾秒鐘就好咯。因為你烚得太耐咧，連啲功效都冇埋。咁啊，大概3秒到啦，輕輕出水3秒鐘咧，你都會聞到嗰陣太子參味道出晒嚟。咁跟手我哋咪出埋呢啲豬展水咯。係啊，次序好緊要，乾淨企理啲嘅。咁如果你話你中意凍水去飛嘅，就自己去搞掂啦，冇所謂嘅。水都出埋，咁就煲得啦。咁啊，一如既往啊，逢係啲重身嘅嘢咧，我哋盡可能都擺個底度。例如係呢啲豬展啦，呢啲咁嘅無花果啦、椰棗啦，呢啲咁嘅嘢。咁最後咧，先至放埋啲雪梨喺面，因為雪梨咧一擲佢咧就爛噶啦。當你煲夠咗之後，咁除咗呢個百合之外咧，我哋基本上所有嘢都放晒落去。咁水嘅份量幾多咧？又係2500至3000毫升左右啦，時間亦都係90分鐘咁就 OK 啦。咁啊，去到臨尾嗰15至20分鐘咧，我哋可以一次過放埋啲百合啦，同埋俾翻些少鹽落去調下味。咁呢一款咁啱秋天嘅一個滋潤湯水咧，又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嘅太子參雪梨補氣養陰潤肺湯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咧都能夠滋陰又潤肺，仲要養顏啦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歡迎各位忠實嘅 fans 睇到嚟片尾試味嘅環節，有冇發覺咧煲湯好似好濃郁咁啊？嗱，我冇做過手腳㗎，都係90分鐘嘅啫。但係中途咧個鐘突然間熄咗，咁我補翻啲時間落，都係90分鐘。咁其實咧影完張硬照之後咧，啲湯水咧聚咗底啊，所以已經係冇咁濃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好似我咁煮得咁濃嘅話咧，攞嚿豬展切得細嚿啲，抌落去嘅時候咧，開翻大些少嘅火咧，滾佢15分鐘到，咁啊逼下啲湯味啊、啲肉味出嚟先，咁就可以去到呢個效果㗎啦。咁加上我哋啲百合啊、沙參啊呢啲咁嘅乾品咧，都會磨下磨到啲粉白色出嚟啊嘛，所以個湯色咪意想不到咁樣咁濃郁咯，真係非常之夠潤肺啦、補氣啦，同埋又唔使怕虛不受補啦。因為我哋用咗呢個咩啊，太子都食唔壞嘅太子參啊嘛。好啦，如果中意今集嘅湯水咧，記得俾我叻仔，同埋咧分享埋俾朋友，咁樣咧就更加多人受惠啦。我哋下集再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